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陳。今日係星期六，所以今日又有塔羅問事啦。今集問乜嘢呢？咁梗係問顯伯啦，因為本來講好係6月10號出庭，點知琴日6月6號突然就話上庭啦。而且呢，喺屯門法庭應訊期間呢，個官就話控告顯伯一項傷人罪，可以用2500蚊保釋，等到7月25再上堂。之前呢就話顯伯生死未卜，好似傷得好嚴重咁講噶嘛。咁琴日顯伯出到庭啦，咁起碼講到一個事實就係顯伯仲未死，顯伯仲可以出庭。咁所以呢，河馬嘅傷人罪呢都未至到會變成老謀，但係老人家嘅身體會點變就冇人保證嘅，所以河馬呢亦都唔好太過老定住喎。嗱，河馬成個坐咗喺顯伯身上邊，跟住再中佢個頭落地下，咁樣嚟講呢，琴日顯伯雖然執翻條命，未至 L 咗，但係琴日嘅出庭應該斷估都係應該係坐輪椅先至推到上法庭嘅，佢應該行唔到嘅，應該有骨折嘅，亦都因為顯伯係坐輪椅嘅關係，亦都有可能因為顯伯係骨折，所以呢隨時包到隻腫咁樣都唔奇，所以呢就法庭應該落咗令，唔俾人影相，唔俾人發佈顯伯到底而家有幾傷嘅消息。如果唔係，冇理由冇記者影到顯伯相㗎，冇理由唔報俾大家聽顯伯到底而家有幾傷㗎，一定係警方或者法庭唔俾新聞界報導顯伯到底而家個傷勢有幾傷。河馬呢就要5000蚊保釋金，同埋1個禮拜要3次到警局報到。但係顯伯呢就只需要2500蚊做保釋金，同埋冇話要顯伯去警署報到喎。點解呢？嗱，咁梗係顯伯行動不便，甚至有可能顯伯都仲係留醫期間，所以根本飛唔得去邊，所以亦都唔使顯伯去警署報到。咁亦即講明呢，河馬打得顯伯好傷。雖然顯伯呢就用萬用刀兜後腦咁插咗河馬幾刀，傷人罪就一定噶啦，入唔入到罪亦都一定噶啦。但係呢，顯伯真係需唔需要坐監呢？我又唔係真係好擔心喎，因為河馬真係打到顯伯攤攤腰噶嘛，而且河馬而家仲行得走得近乎冇傷咁滯喎，所以呢，我覺得顯伯就算有罪都唔會好重罰，反而河馬呢就應該大鑊啲啦。河馬呢個傷人罪打到顯伯血流披面，同埋最緊要就係顯伯咁大年紀啦，嗰副老骨頭一定有骨折，所以呢，河馬就一定要踎監噶啦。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佢就算揾10個律師去自辯，都冇可能打得甩，係咪啊？今日嘅塔羅問事呢，就想問一問啦。嗱，到底呢一單傷人案，雙被捕河馬就多數要坐監噶啦，而且亦都講到明而家好憎顯伯，一定要同顯伯離婚，而且乘機會同顯伯斬纜。咁而顯伯呢？咁而家就好好奇啦，到底顯伯今次俾阿河馬打到攤攤腰，會唔會打醒佢呢？而且咁難得又可以同啲仔女相認翻，咁應該可以翻屋企住跟住有翻正常飯餐，有翻正常生活，而最緊要就係有翻正常嘅接濟，生活無憂，咁咪好好咯。但係顯伯呢個賤人嚟噶嘛，會唔會打唔醒，教唔精嘅呢？會唔會真係老婆越打越可愛呢？會唔會佢好同情河馬去咗坐監呢？而且之前我哋都講過，今次呢一單官司就算判得河馬唔係好重，但係呢最緊要就係河馬之前犯落嘅官非好似阿水啦，好似翁靜晶啦，仲有12月嗰陣啱啱喺個街頭打人嗰單案呢，所以呢親家雲集，群情洶湧，河馬可能真係一罪駁一罪，咁亦都可能真係坐唔少時間噶噃。所以呢，如果嗰段時間有顯伯去接應佢，去接濟佢，照計河馬又真係會黐住顯伯，唔會俾顯伯呢條水魚走得甩噶噃。究竟喺鬼門關爬翻出嚟嘅顯伯會係繼續黐戀河馬，定係同翻啲仔女相認，做翻一個正常人呢？
嗱，第一張開出嚟嘅就係寶劍王牌，劍喎，一刀兩斷啦。嗱，而家呢段婚姻呢，就真係喺個刀鋒邊緣啦，應該可以斷，亦都可以繼續。到底會斷啦，定係會繼續呢？就真係未知之數。你問顯伯而家係咪真係好想離婚？一半半嘅咋。跟住開出嚟嘅係皇帝。咁即是話顯伯可能可以同啲仔女相認返，啲仔女會照顧返顯伯，起碼會俾返啲錢顯伯做生活費。咁即是話顯伯會有返啲錢，亦都有返啲權威咯，有返啲地位喎。但係跟住開出嚟嘅係吊人，呢個係邊個？呢個都係顯伯，好強烈嘅對比。帝王同吊人呢兩個人都係顯伯，顯伯亦都有僆仔嘅心，根本佢都未曾醒，佢都仲係懵閉閉。佢咁懵閉閉到底係為乜嘢呢？咁我哋開埋第四張牌嚟睇咯噃，就係原來顯伯都仲係掛住河馬，都仲係想同個老婆一齊。仔女想要喺側邊，最想攬住嘅係老婆，因為呢一張係彩虹。咁即是話佢雖然顯伯俾河馬打到攤攤腰，但係好返之後喺鬼門關爬返出嚟之後，顯伯係會繼續攬住河馬嘅。咁所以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到底顯伯醒未呢？顯伯梗係未醒啦，因為呢張結果牌係魔術師，亦都可以話俾大家知，顯伯同河馬呢段夫妻緣或者呢一套鬧劇根本唔會因為官司，因為打到血流披面而告一段落，反而會係另一個戲碼嘅開始，佢哋嘅戲仲有排做啊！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顯伯俾河馬打到攤攤腰，打到瞓醫院啦，打到喺鬼門關爬返出嚟啦，到底顯伯會唔會原諒河馬呢？定係佢會繼續搲住河馬唔肯離婚呢？仲有河馬又會唔會繼續堅持離婚呢？咁喺呢個牌陣嗰度就可以睇得好清楚啦。個答案就係彩虹，河馬呢個衰婆，顯伯呢個鹹濕佬，佢哋會繼續喺埋一齊。點解啊？因為嗰種皇帝啊嘛，咁即是話顯伯有機會同啲仔女相認返，可以得到仔女嘅接濟，可以得到生活費，因為有返錢啦，所以河馬呢就會攬住顯伯呢條水魚，而佢哋呢一場鬧劇會繼續做落去，唔會因為踎監而告一段落。